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又嚟寫下字啦。咁唔知上次咧學嗰啲字有冇困難呢？咁 O 字咧就都難難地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要控制佢幾時用力做到嗰個圓形或者係橢圓 oval 咧做得好靚咧，就要有時控制下你嘅手同埋你嘅筆協唔協調到啊咁樣啦。咁咧有時寫錯咗都唔緊要㗎，咁咪都要識得問下一句，即係寫錯咗咁又點咧？係咪？即係有啲嘢就係咁樣㗎啦，即係錯咗咪再練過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唔好太 harsh 啦對自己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學埋剩低嗰啲字啦，睇下我哋今日夠唔夠時間先。咁上次咧就話學P 啊 B 啊嗰啲啦，咁我哋就睇下今日咧就睇下 P 字係點寫啦。P 字咧首先咧就有個 down stroke 先啦，咁就吸氣，呼，咁樣 down stroke。咁跟住呢個 loop，呢個唔係 loop，呢個係呢個 oval 點樣做咧？就諗下自己好似寫緊個 N 字咁，但係兜落嚟咧係會埋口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試下咯喎，吸氣，收。咁呢個就係 P 字啦。記住啦，睇到呢度呢個位置度啦，慢慢就要拎起支筆。咁又跟住呢度咧，又係有個三角形啦，好似寫 N 字咁，但係收埋嘅。咁咧你都可以睇到咧，佢都大概都係2:1嘅闊度啦。咁咧呢個P 字咧同埋個 Q 字咧，其實都唔係掂到底嘅，掂到底咧就會有啲長咗。咁所以咧就大概我就鍾意咧喺呢個3分1嘅，唔係2/3啦。咁樣2/3嘅位置咧就停啦，喺呢個descender 呢個位置2/3度就會停㗎啦。咁好，我哋嚟多次咯喎，吸氣，呼，吸。呢個咧個樣唔同咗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咧就尖咗咯。咁如果我哋寫緊呢個字體嘅話咧，我就唔想佢咁樣尖，所以咧圓翻啲會好啲，好似個 O 字咁樣會好啲。好，我哋再嚟多次啊！吸氣，呼，吸，收。呢個就係 P 字啦。咁睇下你嘅喜好啦。咁有啲人咧都鍾意咧呢個 down stroke 係短啲嘅，即係大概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完啦。睇下你嘅喜好啦，我覺得都唔差嘅，係咪？所以睇下你鍾意邊個多啲啦。好，到 B 字咯喎，B 字咧又係好似 D 字咁樣，我就覺得 B 字可以動到頂又得，唔動到頂又得，即係一半又得咁樣。我哋試一個動到頂嘅，好冇？吸氣，呼，吸。呢個就係 B 啊，咧都係咁收翻埋嚟嘅。我哋再寫多次，呢度吸氣，
咁啦。咁你話啊，好似都好似太長喎，咁咪試下短啲啊，或者你鍾意 cute 啲嘅字體咁樣就可以短啲。吸氣，呢個就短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我又覺得佢好似要太逼咯，逼得太埋，好似冇咗個型咁。咁同埋我又覺得太短啦。如果我哋試下2/3啊，呢個好似好啲，平衡啲，即係 balance 一啲咁樣啦。咁呢度又唔會太逼啦，都見到一個三角形嘅咁啦。但係呢度爭少少啦，不過唔緊要，都 OK。80分啦。咁呢個就係 P 同埋 Q 啦。咁咧可以試下有另外一個 B 字喎。吸氣，呼氣，收。係咪？我哋咧應該細個如果有學過寫潦草字嘅話，應該有學過呢個 B 字嘅。咁咧呢個 B 字咧可以加個 loop 上去嘅，其實嗰個 loop 咧就係咁。吸氣，呼。咁樣呢個都係 B 字嚟嘅喎，呢個 loop 啦，上去呢個 loop 咧要圓啦。咁呢個交叉位咧，其實可以擺上啲都得嘅。咁但係就呢個低咗啲，但係我又覺得都 OK 啊。咁然後呢度咧就有少少拋出嚟啦，好少會咁樣咁窄嘅。咁呢個就窄咗啲啦，其實啊，咁呢度又好少會咁窄咁樣對齊，好似好逼咁樣。咁呢個就好似 Q 啲咁樣，咁你又可以試下呢個 B 字啦，都幾靚，係咪？咁呢個咧，我哋遲下咧，如果我哋寫作品嘅時候咧，會有啲機會咧去用下呢個 B 字。咁好啦，咁呢個 P 同埋 B 呢個 group 咧，就係得呢兩隻字咧，好似 N 字啊同埋 H 咁樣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跳去下一啲特別啲嘅字咯喎。S 啦，首先睇下 S 字點樣啦。S 呢個係吸氣嘅，咁你哋見到我咧上咗去之後咧，係過咗嗰個 waistline 多少少嘅，上咗去之後，俾個呢個叫 eyelet 去落返嚟。呢個就係 S 啦，好多寫法嘅 S 啊，試得過上去，你又可以咁樣呼氣，咁樣又得。呢個我就嫌佢高得滯啦，不過唔緊要。你又可以寫返普通 S 又得，普通 S 咧就係咁，補返頭尾。咁呢個就係普通 S 啦，不過呢個麻麻地，咁我哋喐一喐張紙先，嗰支筆咧轉一轉個角度。
咁咧頭先嗰個角度咧就會令到呢條嘅 curve 咧就會好幼啦。咁我其實咧呢條 curve 咧其實應該係比較粗少少㗎。咁所以我哋試一試轉個角度，因為呢個 S 咧我又好少，即係如果寫 brush pen 咧，我好少用呢個 S 嘅。咁所以咧呢度係咁樣轉一轉個角度啦，吸氣，呼，收，俾翻少少佢，跟住呢度，咁樣。不過好少用呢個 S，我多數都係用呢啲 S 啦，因為佢可以連埋其他字一齊寫，一氣呵成一啲。咁呢個 S 咧就另外一個風格啦，都得嘅，睇下你鍾意邊個啦。又或者咁樣吸氣，呼，又得，或者咁樣，呼，又得。咁睇下你鍾意邊個啦。有時想 free 一啲咧，我就會用呢個再誇張啲，將嗰啲loop 啦，呢啲 loop 咧再畫誇張啲，咁佢就個風格好似 free 啲啦。咁有一個字咧，就同呢個 S 咧都好似嘅，都係要動出去嗰個 waistline 出邊嘅喎。咁呢個咧就係 R 字啦。R 可以吸氣，收，再落嚟。咁樣，呢個就係 R 啦。咁呢個又係有個 eyelid 啦。呢個咧係幼嘅，跟住呼氣再落嚟，好似寫個 underturn 咁樣。好，我哋再嚟多次下，吸氣，係啦。大家有冇留意我個吸氣呼氣咧？去到你幼嘅時候咧，就會呼慢啲啦。再落嘅時候就會呼多啲咁樣啦，所以呢個吸氣就比較特別嘅。咁另外仲有個 R 啦，就係平時我哋寫個 R 啦，吸氣，呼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 R 我都好少用嘅，我都通常用呢個，因為呢通常都係呢可以。即係呢啲咧潦草字咧就可以連埋晒其他字一齊咧，咁就會個感覺好啲，睇落去唔會斷開咁樣，所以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呢啲就咁，仲有咩字未學啊？我哋仲有就係 K 啦。K 字點寫咧？K 字咧就係由呢個 ascender 呢條線開始落嚟嘅 K。呼，跟住咧就係好似寫 N 字咁啦，吸，去到呢度屈翻落嚟一半，呼氣，見到嗎？跟住喐一喐張紙嘅角度，呢一撇粗嘅呼氣。呢個就係 K 字啦。咁咧留意呢個字咧，呢度一半度啦，大約。咁呢個咧，呢個交叉位好似一個 V 字咁。嗱，呢個就唔係好平均啦，不過唔緊要嘅，都睇落去都 OK。咁就唔係同佢平排嘅。呢個粒位唔係同呢個係平排，係出少少嘅。咁呢個先會好睇，好似企得穩啲咁樣。咁如果再完美一啲咧，就拋出少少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唔係要追求完美啊，係咪？你大概嗰個比例係咁上下咧，都好睇㗎啦隻字。咁同埋有個人唔同嘅喜好啦。咁呢個 K 字咧，其實咧我哋可以畫到好遠都得㗎嘛。
可以做一啲叫 flourishing 嘅嘢，即係有啲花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你又可以 flexible 一啲咧。最後呢一個 stroke，咁咧，我哋仲有另外一個寫法嘅喎，就係咧整個 loop 又係吸氣，呼。係啦，今次呢個 loop 咧就啱啱喺呢條 waistline 上邊交叉咗啦。咁然後咧，好似寫 N 字咁吸，呼，好似寫一個蝴蝶咁樣，有個蝴蝶喐喐張紙，跟住個角度。呢個就比較窄咗啲啦，係咪？呢個好似唔夠膽伸隻腳出去咁樣，比較窄咗啲，可以再伸翻出啲。同埋咧都係唔係同你平排嘅，都 OK。係啦，咁你可以咁樣寫啦。我哋再試多次，吸氣，呼。呢個 loop 咧就唔夠闊啦，哎呦，好少加啊，真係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可以拋出啲咧，有個大少少嘅 loop 咧，就會好睇啲。好，跟住吸氣，呼，跟住呼。呢個好啲啦，企得穩啲啦，見到佢係咪？爭個 loop 啫，不過唔緊要，呢個都有70分啦，係啦，都唔錯。咁睇下你鍾意有 loop 定冇 loop 啦。咁有時有 loop 咧，都可以做到一啲好特別嘅風格出嚟嘅。好，仲有咩字咧？就係 F 啦。F 咧，我哋可以咁寫。F 咧係一個好長嘅字嚟嘅，我哋係由頂去到底咁滯嘅可以，咁所以咧我哋學咗一個比較簡單啲啲嘅先，所以咧由中間呢度開始吸氣，呼，可以咁，可以伸出啲，我覺得好似係啦，伸出啲靚仔啲，咁樣又得啦。咁下邊呢個 loop 夠大，都幾好睇。個 loop 咧唔記得咗講咧，個 loop 咧其實咧你要想像下呢度有個 oval，咁先夠㗎。咁啊，你覺得哎呀好似冇咗個頭咁樣喎，咁咧你都可以咧寫另外一個嘅，又係上先。呼，係啦，咁啊去到一半嘅啫，呢度就唔好上到嚟呢度，因為上到呢度咪黐埋一齊，係咪？咁記得咧，呢度要有空間啦，呢個都要有空間啦，咁呢個字先會好睇嘅。咁咧，仲有其他寫法嘅，你可以咧就係淨係寫上面嗰啲啦。吸氣，呼，長啲，咁又得。咁我覺得嫌呢度長得滯，都係咁短短嗰啲，呢一腳唔要，隨時調整嘅。咁仲有呢個寫法啦，就係平時我哋寫開嗰個，又係好似 O 字開始咁樣。咁呢個咧個橫線就喺呢度啦，好似 T 字咁。咁個頂咧就喺 O 字嘅個開頭咁樣。咁我都好少用呢個㗎。咁我通常都係用呢啲，咁可能再發佢大啲。呢個都得，
吸氣，呼，調翻轉上，呢個都係 F 嚟喎，都可以。咁睇下你哋鍾意邊一個 F 多啲啦。咁咧仲有兩隻字嘅啫，我哋好快學埋去。仲有就係 Z 字啦，Z 字你可以呢個啦，有嘅，粗嘅，呢個好少用，因為即係佢唔係潦草字啦。咁所以我多數咧用呢個吸氣，呼，好似寫嗰個 upper turn 咁樣落到嚟啦，好似個 N 字嘅，其實係咪啊？N 字係咁啊嘛，係咪？佢就係呢個 upper turn 嚟嘅啫，呢一個 upper turn。但係咧，我就唔落到底啦。你可以落到底嘅呢度，由呢度開始上咁樣。好啦，跟住落到嚟之後咧，就畀個山丘仔去吸氣，呼。呢個就係 C 啦，唔係 C 係 Z。咁呢個就係我平時鍾意寫嘅 Z 字啦。我哋嚟多次嚇，呢度吸氣，呼，落到底，畀個山丘仔去，呼。咁樣，咁你話點樣睇佢個聲㗎？呢度就係同個聲一樣斜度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呢個係又係1比2咁啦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就呢個比例會比較好啲。咁我呢個我就唔會喺呢度交叉㗎啦，好似太高，我覺得。太高，睇下咩樣先。都可以嘅，如果你呢度夠空間嘅話，都得嘅。好，最後一個字咯喎，咁呢個字咧，我哋又喐一喐張紙啦，擺翻平佢啦。呢個就係 X 字啦。好，由一半開始吸氣，呼，吸，好，寫咗個 wave 畀佢先，點樣睇佢寫唔寫得好咧？呢度係一樣闊度嘅，係唔係平衡，係對稱，係啦，對稱嘅。呢個好似三角形呢個位置係對稱嘅。跟住下呢條線啦，打翻斜少少張紙，由呢度開始出少少吸氣，咁咧呢個 X 字咧，呢條上去嘅時候咧係輕㗎啦，因為咧我哋有個 rules 嘅，其實兩條粗嘅線咧係唔可以打交叉嘅。如果兩條粗嘅線一齊打交叉咧，就會變成咁啦。吸氣，如果呢條都係粗嘅話咧，咁就會好 heavy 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會比較好啲。咁我哋再嚟多次個 X 啦，吸氣，斜啲。咁樣打翻斜張紙上，咁樣呢個交叉呢個位咧，通常咧都係中間位上啲啲，即係你個 X height 上啲啲，咁呢個就啱喺正中啦。
上啲啲。呢個三角形係會比較大過呢個三角形嘅。如果好睇的話，咁呢個太平衡啦。再試多次，吸氣。有少少窄咗啲，都唔緊要。好，上。係啦，呢個就高返少少啦。見到兩個三角形咧，呢個細啲，呢個大啲嘅，咁就好睇啲。咁你話哎呀好難喎，呢個上去呢個 stroke。咁咧你可以咧 rehearsal 一下先嘅，模擬一下啊，你個位係要點樣去咧？咁然後跟住先落筆寫，咁就會容易啲 handle 嗰個字點樣行。咁咧你呢啲字咧睇落去咧，點樣先為之係啱呢個聲？咁你其實都係用肉眼睇啦，佢係咪一個斜字啦？呢個咧就比較直咗啲啦，睇落去。呢個比較斜啲，斜啲點樣先令到佢斜啲咧？就係呢隻腳伸出啲，呢個短啲咁樣，或者咧呢個再斜少少，呢個出少少，咁就會睇落去斜啲㗎啦，呢個字。咁今日咧就應該咧學晒 A 至 Z 咁多隻字㗎咯噃。咁咧大家咧可以咧練習下啦，連住佢將呢 A B C D E F G H I J K 咁樣連住佢由 A 字寫到 Z 啦。咁咧唔練都得嘅，咁係有佢嘅難度嘅。我可以咧下次再示範一下畀大家睇點樣將啲字連埋晒一齊嘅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咁多啦，大家都畀心機練習啦噃。好啦，拜拜。